當神開晒綠燈，同所羅門講你想要咩，即管向我求，咁換轉係你求咩呢？求咩呢？傳道者似乎喺度教導人分別咩叫美，咩叫善。呢種比較呢，係要人清楚知道，冇人知道乜嘢係美善，乜嘢係最好。佢話智慧人就係知道我有好多嘢我唔知嘅，但係愚昧人調翻轉啦，其實乜都唔知，但係以為自己乜都知。究竟佢想帶出咩信息呢？死嘅日子勝過人生嘅日子，唔係表示死仲好啦，仲好過生存，當然唔係啦。修辭手法就係講一大輪嘢，你終於知道 A 餐好定 B 餐好，但係當你揀咗 A 餐咧，佢就話咩？這也是虛。如果我哋淨係相信人嘅名聲係好過財富，呢種想法呢，唔可以咁絕對噶，甚至有時有啲荒謬。我哋嘅名字能夠喺上帝嘅生命冊上邊呢，就真係好 amazing， 好奇妙啦。